好啦，嚟到第八條啦，咁啊俾咗條 f(x) 你啦，咁跟住就同你講 f(a) 等於 f 優罰 a，put 咗落去先啦，咁就 A3加 AB 加 C2026等於優罰 A，B 優罰 A，C2026。OK，我哋睇下呢條式俾到啲咩資訊我哋先啦。OK，好，約咗個 C2026佢先，跟住咧睇下先啊，抽 A 出嚟，咁啊。擺翻啱位，A3減優罰 A，B 歐罰 A 減 AB，因為大家有 B 啊嘛，咁就咁就擺埋一齊啦，咁樣睇下有冇嘢可以做到先。兩邊乘 A 俾佢啦，你等於可以兩邊一齊做嘢噶嘛，兩邊乘 A，A4減1，B 減 A square B，咦，好似有啲嘢做到喎，A square 減1，A square 加1，抽 B 出嚟，1減 A square。OK，好，咁跟住咧，擺埋過嚟啦，A square 減1，A square 加1，減 B 過1減 A square，等於0。OK，咁呢個變加，跟住另外後邊括號減數調位，A square 減1，再抽出嚟啊，OK，抽剩 A square 加 B 加1，等於0。OK，呢嚿嘢因為冇可能等於0嘅，OK，A、B、C 都係 positive 正數嚟嘅，OK，呢嚿嘢唔會係0，咁即是話剩低嘅 A square 減1等於0，咁 A 就等於正負1，因為 A 係 positive 嚟嘅，OK，咁所以啦，只會係正1。OK，即係原來透過題目俾緊呢個 information 我哋啦，我哋可以 solve 得到，直頭 solve 到 A 係1嚟嘅，OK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套翻落條 function 度 ，and then 可以 solve 埋佢叫我哋 solve 嘅呢一條 equation 啦。OK，咁我查一查啲嘢先啦。OK，好，查一查啲嘢，咁啊 A 已經知道係1嚟㗎啦噃。OK，好，所以佢叫我哋 solve 嘅嗰條 equation 係咩樣嘅咧？就係 x square 加 bx 加 C2026減FB，即係減 B square 減都係 B square。減 C2026等於0，係啦，唔係，sorry，等於10B square。OK，減冇咗 X square 加 BX，減12個 B square 等於0。OK，好啦，我哋可以用翻頭先上邊唔知好似第五題講過嘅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可以用 sum of force product 去幫手做呢條 equation 嘅。OK，sum of force 兩個 x 相加。呢個係負 B over A，兩個 x 相乘，呢個係 C over A。咁我哋就睇下邊個 option A、B、C、D，邊個 option 裏邊兩個答案相加係負 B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，都唔係呢個。咦，咁 OK 咯喎，咁我哋可以 double check 埋嘅，而佢哋相乘就真係負12B square，咁所以答案就唯一一個 C。